如果你從來都冇接過任何 Evolution 咧，呢部都可以揸到你哇哇叫嘅，我相信。但係如果你揸過以前啲6、7、8代、9代咧，你又發覺啊，真係好似唔同嘢喎。兩邊都唔討好啦。係咯，第一環保人士話你食油，係啊。第二咧啲飛仔嫌你唔夠飛。揸 AYC 呢啲咁樣嘅車咧，咁啊你一定要信佢喎，即係你要信嚇，不要怕，只要信喎啊！我哋上次試完啲 Evolution 之後咧，你有冇留意好多觀眾其實想我哋試埋呢一部？係啊 X 10代末代 Evolution， 我之前就喺行貨車度試過嘅，因為嗰陣時大概係08年就啱啱好似係 Top Gear 創刊嘅時候，你嗰陣時應該係最忙嘅時候，所以就冇叫你嚟做 part time 試車嘅。咁但係你睇書都可能睇到嘅，即係你呢代唔係好似 Evolution。係啊，但係亦都係應該唯一一個原因就係佢係機器完全唔同。係啊，啲人話 R32、33、34，咁之後35仲算唔算 GTR 一樣？一樣喎，係喎。咁點解今次試咧？就因為有個觀眾朋友就聯絡過我一段時間㗎啦。佢有呢一部係比較特別少少嘅。大家講嚟講去就叫 JDM， 呢部叫 UKDM， 就係英國獨有嘅版本，叫 FQ400。咁你有睇過我哋上次講其他 Evolution 嘅時候，都有提過 FQ 呢個係咩字啦？我唔再講多次粗口嘅。咁官方唔承認㗎嗰個粗口，好簡單啦，就係英國先有嘅 FQ 系列，其實就由 Evolution 第8代已經開始有嘅，10代都有啦。咁400唔係最強嗰部添，仲有一部440咯。係，但係嗰部個量就更加少啦。係啦，咁就同埋嗰部只係配 double clutch 嘅，咁啊400就有棍波嘅。不過其實呢部都好少嘅，得100部。哇，100部啊！係啊，100部嘅啫。咁所以呢度刻住第34部。都算係相當少有嘅，佢係英國本地改嘅，咁當然係得到三菱廠嘅允許先俾佢改啦。而佢用嘅料係 HKS 嘅料嘅，咁但係改裝係咪 HKS 親手操刀咧？我就唔敢肯定。大家醫保嘅專家就不妨可以留言話俾我哋聽。總之而家就係超過400，超過400，扭力就530幾牛頓米。相當大，但係都係2000嘅 turbo。係啊，你2.0機器係好犀利啊！呢個數字，你每一升超過200匹喎，係啊，好犀利喎。基於咁嘅原因，我哋就好想試喎。係啊，好耐冇試過啲大馬力車喎。應該咁講，好耐冇試過啲大馬力而燒油嘅車。咁今日一試，其實有啲唏噓嘅事，唔係話架車唔好啊，而係你一試完呢部之後就回想翻三菱嘅呢架車，三菱抌咗幾多心機落。全新嘅引擎4B11 Turbo， 基本上係 all new 㗎啦。英國嘅 dealer 就基於呢副引擎咧，再去改啲 mapping 啊、intercooler 啊、turbo 啊。彈弓避震就改咗個 Bilstein 同 iBar， 車身嘅部件就完全係同一般嘅 Evolution 10係好唔同啦，已經。所以呢位車主都好擔心揸呢架車出去成日過 wrong 係俾人截嘅。佢已經長期備咗嗰本英國 catalog 喺度嘅，即係 show 俾阿 Sir 睇。喂，原裝真係咁㗎，我唔係改裝嘢嚟㗎。呢副引擎咧係鑄鋁嘅中鋼啦，唔係 close stack 嘅，即係唔係 gravity casting 嘅，係 die casting。但係咧佢就喺水槽嘅側邊咧就做咗少少好似搭橋咁樣啦，就所謂 semi close stack。係啊 ，semi close stack 咁就好過冇啦。另外咧就係 valve control 度咧就會用咗個叫三菱嘅 Mavic。但係三菱 Mavic 咧，就算大家上網查咧，都可能查到一頭霧水。其實咧 Mavic 咧仲早過豐田嘅。VVTi 係一路呢20-30年發展，有好多代咧係唔同嘅 engine， 自然呼吸啊、turbo 啊，其實都係唔同嘅喎。但係佢都係用 Mavic 呢個名嘅，咁所以咧你就真係要睇清楚你自己嗰部 Mavic 係邊一款。有啲咧係會有 lift 嘅提升啦，有啲咧就淨係做 time facing 嘅啫。係啦，就係個蛙佬係可以掘深啲嘅，啊有啲就係淨係兩個蛙佬。個 overlap 嘅時間就改變嚟嘅啫，但係佢又好衰喎，點解唔好似 VVTi 有 VVTi L 啦，有 VVTi E 啦？睇翻啲詳細資料咧，呢一架咧就肯定係淨得 time facing 嘅，係冇lift 嘅，因為咧佢根本上就冇行 rock arm，同過往嘅4G63咧係唔同嘅地方就係佢係用個 cam 直接壓落去個蛙佬頭嗰個 tapping 嗰度嘅，咁直壓式咧你只可以做 time facing 嘅啫。
time facing 兩邊都有嘅，生死氣都有。其實咧，你想像成咧就係好似豐田嗰個 DVVTi，基本上一樣嘅原理咧都係咁噶啦，就係、慢車嘅時候就將嗰個 valve overlap 咧就將佢斷開，直情唔好 overlap。生氣開之前咧，死氣就閂晒噶啦。咁咧等嗰啲空氣入到嚟咧，有足夠嘅時間咧去滾啊！係啦，冇錯啦。咁就令到嗰個怠速啊、低轉咧係會定啲嘅。然之後當個 engine 輕輕要提速嘅時候咧，佢就會俾翻少少 valve overlapping，即係話將嗰個死氣咧就褪翻遲少少，將個生氣褪翻早少少，令到佢有 overlap。咁嗰啲死氣咧就會將嗰啲生氣帶入嚟，因為死氣衝出去嘅時候，嗰個拉力係好大嘅，就會扯啲生氣入嚟，咁幫助個 engine 提升。咁但係當個 engine 要去到最快又最高負荷嘅時候咧，嗰陣時咧佢需要更加好嘅 volumetric efficiency，即係我入氣咧入十足啊，你唔好同我入80啊。咁喺嗰個時候咧，嗰個 valve overlapping 咧又需要降低，甚至去翻0咧，先至係得到最好。否則嘅話，你成日靠啲死氣拉啲生氣入嚟咧。就好似80年代咧，我哋未有 VVTi 嘅年代咧，用好大嘅 valve overlap 嘅，所以你見到車咧一俾油啊，或者轉波一呼油，死又噴火出嚟，就因為佢生氣索得太多入嚟咧，連油都索出去啊！連啲油都索埋入嚟，未燒晒，跟住啲死氣走出去。咁呢個咧當然係唔文明啦，野蠻嘅做法啦。但係30咧呢一個 Mavic 咧就係用呢一個純粹 time facing 啫。但係其實30喺一啲型號裏邊咧，尤其是啲 NA 嘅型號咧，佢係有啲係會有 lifting 係啦，咁啊就會好似 VTEC 咁樣啦，即係開心啲啦。但係佢嗰個設計咧係複雜過 VTEC 嘅，有啲似寶馬嗰個，就係佢嗰個 lift 開咧都係漸變嘅，即係唔係兩級嘅。咁但係喺呢架車度就冇，因為其實咁勁嘅 turbo，你谷氣入去嗰下咧，進氣嗰個效率有幾高咧？其實係個 turbo 主宰嘅，個 turbo 壓力大嘅話就應該擠到你入去㗎啦。咁所以個 lift 咧就反而唔需要搞嘅。咁我諗佢另外用 double Mavic 就係過廢氣啦，一定要。係啦。啊，即係用女中缸都係要過廢氣。係啊，因為呢個車係07年㗎啦嘛。係啊。即係你喺歐洲00年開始已經係嗰啲廢氣越收越緊㗎啦。你再唔可以用嗰啲咁野蠻嘅方法去營造馬力㗎啦。我睇到個報道講咧，即係女中缸嘅其中一個好處對於廢氣嘅，就係佢散熱好快。好啊，較少出現 NOx 過多嘅情況。冇錯，因為點火出嚟嗰個瞬間咧，其實喺個燃燒室裏邊咧，火嚟㗎嘛。係啊，係成千度嘅。咁嗰啲成千度當然係好短時間啦，佢就要靠黐住嗰啲熱空氣嘅周邊嘅嘢帶走佢。成千度係好短嘅瞬間啦。咁佢即刻會降翻低嘅，但係降嗰個效率有幾快咧，就好取決於嗰團熱空氣係俾啲咩包住。雖然都係有水槽啊、運水運油啊，但係如果你嗰個包圍佢嗰個缸體咧係鋁或者係鑄鐵咧，個熱傳導效率係完全兩件事。咁如果你嗰啲熱傳得唔夠快，氣缸裏邊嘅溫度高咧，就會出現嗰啲咁樣你唔想要嘅廢氣啦，係啦。咁另外一個改動就係佢將生氣、死氣同 Evo 9係調翻轉啦，即係而家生氣批喺前面，死氣就喺後面嘅。咁所以個推保亦都係匿到好近我哋嘅。咁啊，其中一個原因就係避免咗個死氣喺前面嘅時候要兜底過，咁就揦住個油底嘅啫。咁你見到近呢10幾年嗰啲高性能嘅車咧，都係呢種㗎啦啊！不過呢個改變只不過係之前嘅 Evolution 一路都冇變咗。你睇得出30係希望呢架車係可以過到當其時嘅法例，甚至係更加持續得耐啲嘅。咁事實上都賣咗10年嘅呢部車。賣10年其實係屬於慶幸啦，定係無可奈何嘅事咧？惋惜嘅事咧。其實我估係無可奈何多啲嘅。呢部引擎其實個力量都唔錯，即係當然佢而家改咗做400匹啦。但係我當其時2008年試香港嘅行貨咧，我係失望嘅。主要原因係斯文得滯，力量係夠嘅。如果你話講佢係一部旗艦式嘅30作品，我就會失望嘅。即係你見到峰值馬力喺度嘅，但係咧你見到佢由低轉甚至乎台速一路上嚟咧，佢做咗2大改善。第一就係用咗啲 DVTi 差唔多嘅 Mavic 啦。咁呢個咧係會令到佢低中轉咧轉速上升咧係順滑好多。順滑㗎，呢架順滑。咁啊，另外咧就係你見到佢個 turbo 咧，其實係比上一代咧佢個直徑係細咗嘅。咁其實佢用咗更加輕嘅物料咧，令到嗰個 turbo 反應快，
因此你感覺到個 turbo lag 係更加少，其實係一個進步嚟嘅。但係就因為呢兩樣嘢咧，令到成架車個人轉速上升嗰個過程裏邊咧太過順滑，係啊，太過冇咗個刺激感。係啊，將以前啲稜角磨到平晒咧。即係我哋其實都見唔少呢啲嘢嘅。其實係啊，R32變咗33咧，大家都明明壓力大咗，點解冇咁過癮啊？包括啲 STI 啦，係啊 ，STI 係咁樣啦，嗰啲咩 iVTEC 又係啦，係啊，明明 iVTEC 係先進過 VTEC 噶嘛，但係點解個 iVTEC 好似冇 VTEC 嗰啲舊 VTEC 咁過癮嘅？B18咧咁勁嘅。但係我今日揸呢一部英國 Tune 嘅 UKDM 咧，係有翻啲衝勁嘅，有翻啲狠勁嘅，我覺得，但係都係平啲嘅成個感覺。如果你從來都冇接過任何 Evolution 咧，呢部都可以揸到你哇哇叫嘅，我相信。但係如果你揸過以前啲6、7、8代、9代咧，你又發覺啊，真係好似唔同嘢喎。你唔使講個性能咩嘢咧，淨係睇個儀表板都知道。以前啲勞遜一坐嚟，哇，成排標，原裝又好，自己加又好，即係多到咧不得了嘅，睇都睇唔晒嘅。係啊，但係呢一架咧，哇，好似有私家車，好似普通嘅房，好似普通房車，即係斯文內斂到不得了。係啊，喂，入到我嚟啊！呢部 UK Tune 嘅 Evolution 10咧，齋上嚟嘅感覺係強烈啲嘅。當然最重要嘅原因其實係成個底盤係大 upgrade 過。冇錯，我開始有少少明白咧，嗱，早10年前啊，咪喺澳門有啲路車比賽嘅，好多 Evolution 10噶嘛。但係其實嗰陣時你鬥嗰啲車咧，落場嗰啲車都係用翻4焦油3機。係啊，GT 中缸你將個 turbo 撩大啲，成千匹都頂得到嘅。係啊。女中缸咧，而家做到400零匹啦，已經係輕輕改過咯。你再加啲料落去，再改下添啦，咁可能再多100-200匹啦。係，你就好難再提升嘅，因為鋁合金溫度啦、個強度啦，都係鋼係兩件事。即係鋁600幾度就溶㗎啦，400零度開始軟㗎啦。即係同鋼係冇得比嘅。好似而家呢啲咪出彎嘅尾油反應。你仲記唔記得我哋上次試咗幾款嘅 Evolution 都講？你有時候真係想轉一波㗎啦。係啊。咁呢架係完全唔使啦，係嘛？呢個就係佢由好低轉一路上嚟，扭力啊、攀升嘅順滑程度咧，都係明顯就係好過以前我哋好多，即係冇以前嗰啲咁粗糙，呢個係好仔細啊、好順滑啊、好文明嘅。咁但係問題就刺激感咧，就啱咧，就因為呢樣嘢咧，就令到你有所比較嘅。咁同埋你呢架車咧底盤咧，咁佢係低咗嘅，即係前後都係大約係低咗30-40 mm 咁樣啦。懸掛幾何一樣嘅，我只不過用咗靚啲嘅料、靚啲嘅彈弓、靚啲嘅臂力，咁啊降低咗個高度少少，係原廠 tune 嘅，同你自己山寨式嗰個左拼右搭嘅咧係兩件事嚟嘅。所有個配搭咧都係測試過啊、計算過啊，係計算過嘅啊，所以個完整度好高嘅。你揸上嚟唔會覺得話啊，我鼻仔硬得滯嘅，個車架唔夠硬啊，anti-roll bar 太強啊，或者個 turbo 太 boost 得太犀利啦，水溫太高啊，排氣喉好多味道啊，好似一個原裝車咁啊，但係就馬力就大好多，同當你踩到高轉嘅時候咧，其實都仲有啲嘶叫聲。但係我哋今朝揸嘅時候咧，你話架車好似唔係好精神咁喎。係啊，我相信係個車主真係好少好認真去揸呢架車。其實係㗎，佢真係一係就收埋佢啦，一係就可能係翻工放工咁樣喺市區度兜下圈咁樣。我聽佢講，佢即係落地揸咗年幾兩年幾啦，好似行咗1000公里。係，一揸到下晝啦，我哋一比優，上落快咗咧。咁呢個明顯就係嗰個電子 photo 啦，個電腦俾佢嘅指令嚟。可能之前嗰個車主一路都係用好斯文咁樣揸法咧，咁啊調教到個電腦就係好溫順咁樣咯。而家俾你兩條友咁樣肥下咧，佢就知道哦，原來個老細想我個 photo 要快啲，咁啊聽下你話啦。個老細嘅性格變得咁快嘅，所以我哋今朝仲喺度擔心個水溫會唔會太高咧？因為見佢唔係好精神，又見佢頭嗰兩個窿又封住咗，好似個鼻塞嘅狀態。但係揸咗全日，下晝特別水溫一路都好穩定，咁仲個副駕用越嚟越精神咧。其實我哋揸過咁多代 Evolution，但我哋未揸晒嘅。
但係起碼我哋揸咗3啦、9啦、6代半啦，而家呢個10代啦，會唔會呢架係你覺得係最啱你揸嘅咧？係啊，呢架咧明顯地係力量啦，同埋嗰個操控性咧，都係比一般其實高一班，但係個舒適程度咧係一啲都冇打折扣嘅，冇啊，全冇因為佢改裝過而令到我係唔舒服嘅。但我山一段路咧係出咗名燉㗎啦，係即係由山頂去到英雄徑嗰段，揸呢架車你明顯地覺得咧個懸掛唔係軟腍腍嘅，係好 firm 嘅，係一個高性能嘅取向嘅，但係我哋成個車架冇任何嘅冇雜音冇啊！你個坐姿啊冇受影響啊，個人冇話唔舒服啊，佢喺呢方面咧平衡得非常之好咯。我係冇諗過佢喺最燉嗰段，你唔可以講話佢係一種好舒服嘅車，但係佢唔會好似碎骨拳咁。係啊係。哇哇，係好就係好似我哋頭先所講係好計算精密嘅一個 setting 嚟。呢啲就係廠改同街改嘅一啲分別啊！即係硬車架、靚避震、計啱數嘅彈弓，係啦係啦，好質量靚嘅杯士，加埋咧就咁嘅效果。而家今日喺山路上快揸嘅時候，我覺得好有趣，佢太好快啊！但係佢唔係嗰種癲嗰種快嚟嘅，同埋好得意咧。哇！佢 AYC、ACD 啊，仲有幾個 A 喎？係啊係啊係。即係簡單嚟講，其實就係4樣嘢啦。第一就係電子控制嘅中叉啦，第二就係有三菱最出名嘅 AYC 啦，跟住就係 ABS 啦，同埋電子穩定系統啦。係啊。咁其實後邊嗰兩樣咧，就大部分嘅車都有㗎啦。嗯。前邊嗰兩樣咧，就係三菱4驅賽車常用嘅伎倆啦。咁佢唔同嘅地方就係將呢4樣嘢加埋晒，統一由個電腦統籌，見到唔同嘅環境咧，就叫唔同嘅系統做嘢。頭先你仲提我，喂，其實有 mon 睇嘅，但我揸緊嗰時睇唔到。頭先你話見到佢，喂，中叉喐喎。係啊係啊。啊，個尾碌喐喎，但係你講咗一句，哇！如果見到佢哋4個都喐，你都要相當。係啊係啊。話時話咧，我哋試咁多 Evolution 啦，其實真係嗰個 AYC work 嘅咧，我印象之中咧，真係冇幾多架。冇幾多架，係啊。就算 work 咧，都係唔係好理想嗰種。今次咧，真係俾我哋試到一架狀態完好。中叉同埋 AYC 都可以好正常、好精準咁工作咧。今次應該係最好嘅呢架啦。所以喺一啲快彎，你知道佢做緊嘢嘅時候，我又再試多次，即係篤深少少啲嘅油，因為個彎角都幾有急嘅。咁你發覺佢不斷有啲機械嘅 traction 喺度，係幫你捉翻住啲 traction 翻嚟嘅。呢架頭尾碌個 traction 好強，同埋好具體。可能我哋之前試嗰啲 Evolution 都係因為年紀大啦，又或者有部分車係閹咗啲乜嘢，所以好大程度係單純靠條胎去點樣幫到你。但係呢個係條胎已經夠勁啦。我啲系統喺啲好 critical 嘅時候，佢都可以出嚟幫手嘅。喜歡揸車嘅人未必一定中意嘅，但係我哋中意研究車嘅人就覺得好有趣。即係出咯，呢度出咯，係啊，好過癮嘅。仲有一樣嘢我想問你，佢嘅資料裏邊講咧。個 piston 係 floating 嘅，呢個我比較少見係點樣啊？你都知道咧，其實嗰個活塞咧，即係同個活塞連桿相接嘅地方咧，其實有啲偏縮。有啲偏啊，係啊。咁有啲設計咧就係嗰啲偏係同其中一件嘢係緊嘅，另外一件嘢就先識喐嘅啫。因為你是但一邊識喐就得㗎啦嘛。係。咁而佢呢個設計咧就叫做 full floating，即係兩邊咧都冇逼緊嘅。哦，咁兩邊我逼緊嗰支偏冇走咗出嚟，佢咧就揾一隻戒指咁樣箍住佢咯。哦 ，OK。咁即係話咧，嗰支偏咧嘅內外咧兩邊咧，其實都係生嘅，咁啊都有種油膜喺度嘅。咁啊歸到夠底咧，就係令到嗰個阻力少啲咯。哦 ，OK，又係呢啲盡量減低阻力嘅，每一樣細東西都做翻好啲。同埋譬如佢嗰個 cap bearing 用4個螺絲噶嘛。係，呢個就係。力量大就一定要出呢招，尤其是佢而家個中缸係鋁㗎嘛。鋁嘅話，你如果係單粒螺絲收落去嘅話咧，你嗰個力量你未必夠啊，咁所以就打孖螺絲嗰個 bearing cap 肯定咧就可以頂得住咁大嘅壓力啦。係。所以點解我話有啲黯然啊？即係其實三菱做呢部車，佢真係想擠好多 up to date 嘅嘢，令個引擎可以真係再有其他機會。
出現喺其他車。即係你，與其講係黯然咧，我覺得係佢行嗰個方向咧，考慮嘅時候咧，佢有少少錯判咗個形勢咯。因為你呢架車，你唔可以話睇唔到啲嘢嘅。你07年 launch 嗰呢架車，咁你設計嘅時候咪03、04年啦，做個新嘅設計啊，做新嘅 engine 係嘛？嗰陣時你諗下，歐洲已經係大量起用低壓力 turbo direct injection 啊 engine 轉數攞翻低，然之後再用啲多啲嘅檔位嘅波箱去配合，去行呢條路啊！30仍然咧係堅持用翻舊嗰套方法，將舊嗰套方法咧再進一步發揮到極致。係，咁你知得快啲嘢改善到咁上下咧係有極限嘅。你再抌到好多努力落去咧，你得到嗰個改進係有限。同埋咧，因為嗰個環保嗰個死症咧咁大馬力，但係效率又咁低嘅車咧，你好難喺個市場度爭取到咩份額。係，你相對於你睇下好多對手已經係冇再做呢啲咁樣嘅大馬力啊、大 turbo 啊，去獲取性能嘅做法嘅。調翻轉頭你諗下，歐洲人成個 direct injection 係邊個發明？佢哋啲 GDI 嚟噶嘛，佢哋3080啊嘛。係啊 ，GDI 最出名。咁結果呢樣嘢就俾歐洲人發揚光大，將成個燃燒理論咧係改變咗，迎合呢個環保潮流。咁但係30咧仲仍然喺呢個大 turbo、大節嘴、大煙胎咕乸嗰條路度繼續行咧，係咁，所以我覺得某程度上係錯過咗一啲機會啦。我諗可能30嗰陣時其實都冇乜資源，去做一啲全新嘅嘢，即係佢攞住呢啲舊嘅秘笈，九陽神功，不如創多20招出嚟啊！咁就算啦，不如好嘛，就唔好諗啲新嘢啦。因為2000年初其實30已經積弱開始，歐洲早已經行緊 FSI 引擎，咁啊 Turbo。DSG， 你要快嘅，佢都可以好快㗎，都可以好快㗎。係啊，不過唔係呢種味道啫嘛，即係唔係扯高轉數嘅味道啫嘛。咁而家呢架係佢係可以去到7000轉，但係加咗咁多嘢落去之後，你又少咗啲稜角啊。咁所以係啊，即係兩邊都唔討好啦。係咯，第一環保人士話你食油，係啊。第二咧，啲飛仔嫌你唔夠飛。所以點解呢一代出嚟嘅時候，可能好多人都話啊，佢唔似舊嘅 Evolution 啊，咁事實上佢係想改變嘅，只不過係有兩邊不討好嘅結果啫。但係其實今日揸咧，我係欣賞佢嘅成個底盤係真係 stabilize 咗好多，即係好似呢啲彎咧，你篤一篤咧，咬住行嘅喎，即係你唔覺得佢推咗出去嘅，即係就係你所講之前好耐之前講嘅 AYC， 係啊，就幫你調配後轆嘅所有動力。你甩佢就同你拉翻住，你推佢又整甩你咁樣啦。總之係會幫你嘅。揸 AYC 呢啲咁樣嘅車咧，咁啊你一定要信佢嘅，即係你要信嚇，不要怕，只要信喎啊，佢係會幫你嘅。但係如果你對佢冇信心咧，到咁上下你又縮油啊回軚咧，咁啊會唔安全嘅，都係唔安全嘅。但係問題就揸唔到都未出。係，始終佢仲有幾個系統喺度。好啦，今日試呢一部 Evolution X10 啦，即係 FQ400。我嘅總結係佢令我對 Evolution 10係改觀咗嘅，因為英國嗰邊 tune up 咗之後，係有翻好多刺激感，就唔係好似我當年試車嘅時候，平時覺得大啲力嘅房車咯。我就未試過原裝版嘅 Evolution 10啦，咁但係相對於以前。我試過幾代嘅 Evolution 咧，佢絕對係喺性能上嗰係完勝之前我試過嗰幾代。係咁，而且咧就係集呢個相當高程度嘅斯文同埋舒適。嗱 Evolution 我哋都試咗好多代啦，咁我哋相信我哋係完成唔到1至10代嘅使命㗎啦。咁亦都我覺得亦都未必有需要嘅。呢個好有代表性啊！呢個好有代表性㗎啦啊！咁亦都係 Evolution 嘅終結啦。因為2016年啊，就開始有一個 Final Edition， 就真係完結咗，咁係可惜嘅。會唔會大家都無可奈何接受咧？即係 STI 都冇啦，算啦，大家睇下其他嘢啦。係啦，世界不斷咁向前嘅，你見到又有其他嘢出現。咁大家留言就講一講啦，你最中意嘅 Evolution 係邊一代啦？如果你有揸過嘅話，你又中意邊個你揸過嘅款式啦？Evolution 都係好多人心目中嘅 dream car。
好啦，咁我哋試車就到此為止啦。今日就係咁先啦。記得 subscribe YouTube channel 啦，仲有 Facebook IG。好 comment like and share。參加咗我哋會員嘅就多謝啦嚇，咁就有興趣就撳加入啫。OK，好啦，拜拜。